韓國 Hi-Fi Rose 點解咧？因為呢間廠非常之積極啊，不斷咁有新產品出，但係呢個啲新產品咧唔撞嘅喎，好嘢喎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實試呢個 RS451，咁大家都見到 Hi-Fi Rose 成日都出呢啲類似嘅串流機啦，但係當你以為佢玩無可玩之際咧，佢都仲有本事出一部新機嘅，而且呢部新機咧係仲有啲新嘢嘅，係一啲大家都想要嘅嘢嚟嘅，係啲乜嘢咧？I wanna wake up with your weight by my side, and I wanna think. 開咗之後就係另一個 RS451嘅相，咁啊有個 Welcome Kit 啦 ，OK， 咁啊說明書，3條電源線，一個 USB 藍牙天線 ，X 遙控，呢個塑膠做嘅遙控啦，但係個質感整得幾靚，掣都係好撳嘅，唔錯唔錯。跟住就見到部機啦，咁啊開咗啦，個樣係咪同你心中所想有啲唔同咧？你睇下有啲咩唔同？佢多咗啲乜嘢啊？佢有個好靚嘅耳框。好，咁啊開箱完畢啦。在那一片片未知，共你一起天真相處之時，莫道你在選擇人，人亦更選擇你。咁 Hi-Fi Rose 嘅機背咧，一貫都係多嘢噶啦。雖然呢部機咧就薄少少，但係一樣係密麻麻嘅入邊。下邊咧係一個 HDMI 嘅 video output， 係俾你駁 mon 電視投影機嘅。跟住有3組 USB port A 可以俾你駁 storage， 跟住咧就係駁網線啦。另外一個 USB port B 就俾你駁電腦嘅。嗱，咁基本上咧最多干擾嗰部分咧起晒左邊啊。咁啊上面呢度咧有一組立體聲模擬單端輸入嘅。咁如果你有啲其他模擬訊源嘅話咧，可以駁落去啊，例如黑膠唱片都得嘅。不過佢呢入邊係唔包 Phono M 嘅，你要自己買個 Phono M 啦。跟住呢度最重要啦，立體聲模擬輸出，咁啊平衡單端各一組啦。呢度咧有個 HDMI EARC 嘅 input， 咪俾駁電視啦。笠住睇唔到唔過癮啦，拆晒佢先。呢度係數碼輸入 RCA 嘅 SPDIF 數碼同軸同埋 Toslink 光纖，輸入輸出各一組 Ground Port。reset 掣同埋 IEC 電源插，韓國製造。I've got it, got one, got this bus London transport settled 7 days to holiday, and there's such a lot to do. 好，我哋睇睇機面啦。咁機面咧就右邊呢度有一個開關掣，呢個咧音量掣嚟嘅。左邊呢度有一個耳擴嘅輸出，咁有3組啦。4片 XLR 嘅平衡輸出，同埋有個 4.4mm TRRS 嘅平衡輸出。另外咧就有個 TRS 嘅 6.35mm 單端輸出啊。然之後咧揀邊組輸出咧，呢度有個拍掣嘅。咁佢大概要幾秒鐘咧先至可以轉，即係轉到個輸出，但係都冇乜問題啦。跟住轉翻個 P out， 5秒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呢一個就係經典標準嘅觸屏顯示設定啦，唔同嘅 app 喺度睇晒啦，基本上係業界最靚嘅標準嚟㗎啦。Apple Music、Tidal 啦，冇廣告嘅 YouTube 啦，咁當然你可以喺呢度睇 YouTube 片嘅。你唔細嘅話咧唔緊要嘅，機後面有個 HDMI 輸出，你可以駁一個顯示屏、電視機甚至乎投影機都得嘅。另外仲有唔同類型嘅時鐘啦，控制就係咁絲滑、咁靚仔㗎。Hi-Fi Rose 機咧，部部都係 All in One 噶啦，睇下點 All in One 法嘅啫。呢一部咧就係包含串流解碼、前級連耳擴 ，size 咧就如圖所示，重量係7公斤，佢係比其他嘅 Hi-Fi Rose 機稍為薄少少嘅。機面係一塊8.8寸嘅 IPS LCD 觸控屏幕，解像度1920×480，係同類產品裏面嚟講最靚嘅一個 mon 嚟嘅。CPU 就用 Rocktrip RK3588。包含4個 Cortex A76 嘅核心，同埋4個 Cortex A55 嘅核心，8GB RAM。聲音處理方面咧，前級輸出同埋耳擴輸出分別係用一粒 ESS Sabrent ES9027 Pro 嘅解碼晶片。咁系統嘅主時鐘咧係用誤差低至非秒計算嘅組件，咁即係好低 jitter 啦。
無線線供電啦，有環牛，有靚嘅補品電容。對於空間鬥士嚟講係非常之重要嘅功能，就係一個靚嘅平衡耳框啦。咁啊耳框嘅輸出大家都睇到咧，有3組，2組係平衡嘅。咁睇下功率啦，喺32盎司負載之下咧，平衡輸出有2600 mW， 單端就1000 mW。再講埋300盎司負載啦，因為好多耳機都係大概呢個阻抗。平衡輸出有650 mW， 單端咧就係175 mW。咁至於其他咧，你就可以睇埋呢個圖啦。信噪比平衡係有128 dB， 單端都有118 dB。好啦，睇埋拉 out 方面，平衡輸出端子持續增益最大係上到10W， 真係非常之大啊！輸出阻抗係1.5盎司，真係非常之細啊！完全係達到晒一個前級應該要有嘅規格噶啦。總諧波失真低至 0.00025%， 信噪比平衡端子129 dB， 動態範圍140 dB， 呢個數字係非常之咁亮麗啊！個 app 咧就係叫做 Rose Hi-Fi， 見慣見熟嘅界面噶啦，非常之好用噶啦。右邊一望你就會見到準備播嘅歌一紮喺度，揀歌嘅界面啦，咁呢個又係齊晒噶啦，你睇到唱片封面嘅左上角你就見到噶啦，佢可以做到唔同嘅平台 ，Apple Music 啦、Tidal 啦、自己嘅檔案啦，統一晒去聽咯。咁好老實，即係大家聽歌都係咁噶啦，唔會無端端就分開晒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呢度你會見到呢度有 CD 嘅位置啦。你外接一個 ROM 嘅話咧，就可以播 CD 同埋幫 CD 備份啦。咁但係我而家呢度就冇啦。係啦，有 FM 嘅收音機，咁有 Internet Radio 咯，有 Apple Music 啦。不過都提一提呢個 Apple Music 咧，就係未支援到 Hi-Res 嘅。咁部機當然可以入邊加隻 SSD 嚟到去放啲音樂落去啦，亦都可以直接傳取你內聯網嘅音樂。咁佢嘅 HDMI 輸出咧係可以支援 4K 60 frames per second。呢度都提一提，佢係一個好完整嘅 EQ 嘅調校。咁同埋就算話我唔識教 EQ 喎，咁呢度亦都有啲 preset。咁基本上你可以逐個聽，睇下邊個啱心水，咁就可以噶啦，好簡單嘅啫。咁輸入輸出呢度就一目了然啦。你邊度要輸入，邊度要輸出，就咁 tag 一下咧就搞掂噶啦。入到去你都可以再揀每一個輸入同埋輸出嘅獨立設置嘅。佢有個軟體控制嘅音量啦。咁如果你直接駁有源喇叭嘅話咧，咁你就要開翻呢個 software volume control 啦。咁當然亦都全面支援 MQA 啦，同埋 DSD 嘅。VU 模式咧都喺呢度教嘅，唔同嘅 VU meter 呢度都可以慢慢撳。咁當然你亦都喺個 mon 度 touch mon 咁樣撳都得，你都可以控制到。好多嘢玩咯，其他 app 都得嘅，佢亦都支援 Roon， 我哋睇睇 Roon 有啲咩設定啦。咁全面支援 MQA 啦，亦都可以直接控制裝置嘅音量。PCM 支援最高32bit 768 kHz，DSD 最高支援去到 DSD 512嘅。咁除咗支援 Roon 之外咧，佢亦都支援 UPnP 嘅喎。咁我哋而家用 JPlay 嚟到示範一下啦。有啲人中意用自己嘅 app， 或者覺得用唔同 app 會聲音會靚啲嘅，啱心水啲嘅，咁就可以咁樣玩都得啦。真係好齊啊！好啦，咁而家錄音錄呢個 Hi-Fi Rose 嘅 RS451，中階少少嘅串流解碼前級連耳框嘅播放機嚟嘅。咁都係用 Roon 嚟到播啦。Roon 過嚟咧就係 Rockner 嘅 Wavelight Server， 就去到 Hi-Fi Rose RS451 啦。然之後直播合併式擴音機 Mola 嘅 Cooler， 接駁喇叭咧就係 Magical 嘅 A3 啊。Oh my God, do you want me to help you? You're making me laugh. Let's go get high. Strike the pose.
好，我哋講下個聲啦。Hi-Fi Rose 嘅機咧喺幾年之前，大概係疫情前左右啦，聲音特性咧就由極度中性通清變咗做而家基本上都係中性通清，但係就多咗一份音樂感。要強調嘅咧就係佢嘅音樂感唔係嚟自加咗啲中低音、cut 咗啲高音，咁就叫做係啊。而係聲音嘅聲味咧係多咗嘅，聲音表現生猛咗嘅，都可以估到佢有個相當之唔錯嘅順變表現啦。咁分析力高咧，不嬲 Hi-Fi Rose 啲機都係一樣噶啦，好似放大鏡咁樣將啲細節放大咗俾你聽。所以呢部機嘅聲音特性，大聲聽可以，中細音量聽咧更加正。跟住咧要留少少篇幅講佢嘅耳況啊。咁我都係用翻我用開嗰個 AKG K812嘅耳機嚟到聽啦。嗱，好老實，推力有好足夠嘅 headroom。咁我開大聲咧，成個動態冇減到嘅，上面多都有啊。仲有佢嘅背景非常之靜，個底噪低得不得之了。咁聲音平衡度方面呢，就係同佢嘅 Line Out 一樣，基本上都係中性通清。但係呢個耳況輸出比起 Line Out，因為我呢個係 Open Back 嘅耳機啦，佢嘅聲場係做得更加之寬敞自然啊。同埋仲有一樣嘢好中意，就係佢嘅低音部分，收放速度好快，控制力亦都好高啊，結實同埋線條靚，但係唔會過多。因為佢都係好中性通清嘅，但係好好聽。我試呢個耳況嘅部分，其實試咗好長時間。不過因為我唔識錄呢個耳機錄得靚聲啦，所以就冇錄到俾大家聽嘅啫。好啦，咁啊讚咗佢好耐啦。咁佢有啲咩不足嘅地方呢？每次我評測產品，我都會講少少產品嘅好同埋唔好啦。因為呢個世界冇完美嘅產品嘅，希望大家明白啦。咁但係大家更加要明白嘅呢，就係 Hi-Fi Rose 嘅機本身已經係功能好強勁，用料又唔錯，價錢又唔算太過分。所以其實你要揾佢嘅不足係有少少困難嘅，咁我都盡量講幾個啦。佢作為有前級功能嘅機，如果立體聲模擬輸入係多一組平衡輸入，又或者加多個靚嘅唱頭放大呢，咁啊真係 perfect 啦。另外呢，我相信其實都有唔少朋友會攞佢嚟直接接後級或者有源喇叭啦，所以一定都會用到佢嘅音量。而呢部機嘅音量控制，暫時嚟講都係一個數碼音量嚟嘅。咁當然佢嘅數碼音量係經過聲頻處理，絕對唔會影響聲音嘅動態噶。但係可能有用家都希望佢會有一個實體嘅電阻音量衰減線路啦，不過如果真係加個咁嘅音量控制，價錢又可能又要貴啲啦。總括嚟講呢， Hi-Fi Rose 嘅機不嬲都係 all-in-one 噶啦。咁今次加埋耳況呢，佢就可以真真正正做到一部機，你接駁一對有源喇叭，佢就會變成標準嘅兩聲道音響系統，加多個電視，佢就會變成簡約嘅影音系統。而家佢仲有埋靚嘅耳況，變咗如果你夜晚想聽下歌唔想嘈親人，佢有一個好靚嘅耳況俾你慢慢欣賞。有興趣一步搞掂晒咁多嘢嘅朋友呢，我誠意推薦大家上尖沙咀方浪音響嗰度試清楚佢，感受一下。